咁你背撚住做啲對唔撚住我嘅事啊？點計咧？你咁樣做，我咁多年嘅聲譽係俾你搞撚我嘅。我知啊。咁點解你要做啊？唔係啊，哥哥，我冇認乜嘢賣俾人。你賣隻黑皮鬼俾阿嘉琳點樣計啊？所以你講黑皮呢單咧，我係加咗一把口，即係我心諗俾一單錢你賺咗算撚數啦。但係你係呃緊人啊！算啦，哥哥，直情斬咗佢算 Q 數啦。咁我點同阿嘉琳交代啊？因為你有份參與喎。一係啦，我同阿峰講呢單攞咗，叫佢啲錢攞翻出嚟。咁咧，等阿嘉琳如果咧嗰個黑皮交翻出嚟，啲錢俾翻嘉琳咯，就係咁樣咯，好唔好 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美國靈異佛堂嘅真相3，係咪啊？今集喂，大家好。點啊？今集係咪有啲錄音真相要播？真相3就係我冇嬲你啊！喂，聽講有聲帶要播出嚟喎。好，大家聽個聲先。你自己都試過堆嗰啲罌㗎，邊有咁勁啊？呢批阿贊堆嘅罌係高明師傅再加持過呢件事，師兄係唔想俾人知嘅，你唔好同人講啊！咁啊，好啦，聽完聲啦。呢段説話就清楚楚證實，當日我話阿贊堆嗰啲罌高棉老開咧係一個事實。因為女主角阿芝芝咧都有同某位客戶去講咗呢件事嘅。咁點解會有呢段聲帶出嚟咧？就係由於嗰個客佢睇咗我哋個真相2之後，嚟主動揾到阿師兄咧，將呢段聲帶提供俾我哋師兄嘅。咁所以就有咗你哋啱啱聽到嘅嗰段錄音咧，就係阿芝芝佢都有去證實。就係話嗰批阿贊堆嘅罌實際上係阿高棉師傅重開嘅，並且咧佢自己都有去反問翻個客，就係話：喂，阿贊堆啲罌有冇咁犀利？你自己知㗎，係咪啊？唔係，因為呢啲説話係我同佢講過㗎嘛。我嗰日佢原先就係佢翻嚟問我。佢話點解阿堆啲罌咁勁嘅？我話高棉我開過嘅。跟住佢話：我同阿堆都要，我又要。第一次見到師兄樣衰，佢係咁樣答鳩我噶嘛，佢係咁嘅款啊嘛，就係、你唔可以，我咪學鳩翻佢咯。我又要，你係扮天真無邪嗰閪款咧。嗱，因為當初我係真係放咗5隻，其實我迷你心仲有嘅，我係唔撚捨得唔賣。因為點解咧？高棉都講緊咗唔會再開嘅，因為佢哋係好撚罩嘅，攞人哋嘅師傅咁樣去谷啊。因為一個高棉同阿婆都係自己有自己嘅傳承，佢哋就唔想去開人哋嘅傳承嘅罌，所以就呢個係佢哋嘅即係所謂嘅面子，師傅顧及嘅面子問題咯。我話俾你聽啊，阿堆呢啲罌，我最撚堅就係有布索咯嗰啲罌，阿布同我開嘅，我有100隻喺度。幾時捨得攞出嚟賣啊？全部我收埋，我係唔撚捨得賣。但係布索咯勁撚過阿贊堆啦，佢話。布索咯啊，你哋識啦。胡索咯應該好多粉絲都唔識喎，你可唔可以講？唔係都好多粉絲都識。我覺得我嗰邊有好多粉絲。你哋呢邊可能唔識啫嘛，都係阿胡捧有條傳承啊嘛。佢阿胡索咯就見過胡捧有嘅真人啦。哦，見過啦。胡索咯同我講啊，嗰陣時佢哋學法嗰陣時見過龍坡冠，龍坡冠嗰陣時15歲就係話。龍坡冠啊，單住雪茄嗰個啊，我仲100隻布索咯開緊罌，全部阿布再重開，你哋唔知咧。咁佢啲爆炸嗱呢啲都係秘密，我都唔捨得賣。唔係講緊翻阿堆嗰啲罌先，嗰日就我根本就放咗5隻落去，就賣咗2隻出去，其中就係個聲帶提供聲帶嗰個人其中1隻，所以嗰條臭閪就翻嚟問鳩我，哇阿堆啲罌咁撚犀利嘅。咁我就話俾佢聽開撚過嘅，高棉同阿婆開撚過嘅，2個人開撚過嘅。所以啲罌嘅爆炸力。咁所以嗰個客就翻嚟再想請埋另外嗰隻5隻，就賣咗2隻出去。跟住我又要，我同阿峰都要，咁就賣多2隻，仲有1隻，仲有1隻喺度。佢點解會同個客講咧？嗱，屌所以我成日唔撚想教嘢俾佢哋咁解，我講咗唔撚好講俾人聽，佢卒之都要講俾人聽。佢
一早就講緊咗。佢賣人哋11萬，唔知9萬、11萬啊，唔撚記得咗啦。第二隻係開高價賣嘅。個客再想攞，佢就呢個哥哥話呢隻要賣9萬，唔知9萬定11萬啊，唔撚記得咗啦。其實可能佢講呢句説話俾個客聽嘅時候，阿芝芝根本上就唔知你原來仲收埋咗咁多，係咪啊？佢唔知，我冇同佢講。哦，所以就佢以為就係限量，就係得嗰5隻，所以咧佢當日去搬鋪嘅時候咧，佢仲話奇撚怪，點解仲剩翻1隻未出嘅？係啦，後來個客就翻嚟講翻俾阿師兄聽咧，原來佢當時係開咗個高價賣嘅，所以個客就冇要。5隻就一共冇揾咗4隻，仲有一隻原來我都唔記得咗。我哋搬嘢走啊，仲嗰一隻就喺度啦。我心諗咦，點解仲喺度嘅？我叫佢賣唔知2萬幾定3萬啫嘛。原來開人哋9萬啊，唔知開11萬定9萬啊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個客同我講翻啦。咁啊，另外再睇一樣嘢先，另外睇一樣嘢。好啦，睇完啦嘛，大家嗱呢啲咧，我都識抄翻聊天記錄㗎。嗱呢啲文字咧，就係佢話我誣蔑佢，高價賣出係嘛？自己開高價。嗱咁呢一啲咧，嗰啲粉絲咧就可能唔知啦，就係4不像啦，就係而家呢個圖片4不像，即係佢所謂嘅鳩頭，得11隻嘅啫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一睇，有4不像嘅粉絲，你哋可以睇一睇啦。咁當然入邊佢話用 Visa 俾嗰啲咧，就可能係假嘅。佢做個煙幕俾我睇，用 Visa 俾嘅，就可能你收人現金啦。我唔知佢咩心態啦。總言之，大家俾個價錢係咪高過呢個價咧？嗱，佢一隻就 KC 就係線路線最大嘅客。阿 KC 唔知你有冇睇段片啊？佢話收你8萬啊，佢同我講啊，我唔知你買翻嚟幾多錢啊？嗱，阿 KC 佢寫咗 KC 鳩頭全數付晒8萬。OK， 我唔知阿 KC 你買幾錢啊？我唔知啊嚇。因為你從來都冇揾我嘅。咁跟住第二隻最高價賣7萬，其餘全部5萬、5萬5。但係照我所知，已經有個人同我講，有一個粉絲已經同我講，佢係俾咗8萬蚊買翻去嘅。即係其實佢係當時5萬幾請翻去嘅。佢同我講5萬。交數俾你就交5萬。交數俾我就5萬5，但係佢開個客咧就開8萬。你明唔明啊？咁即係你自己提高價錢啦，呢樣嘢嗱，呢啲冇得假啦。我都有聊天記錄，有好撚多嘢添，我都未得閒抄。我真係好撚忙，唔好意思啊，屌佢老味。不過我就特登抄撚翻4不像呢單嘢俾大家睇下啫嘛。因為嗰啲咧太多啦，又蝦條又2.0，又山神白又阿婆嘅老血。又生日版，太多唔同價錢嘅嘢，我都無謂再提啦。嗰啲已經唔想再提啦，淨係攞4不像先啦。全數11隻，點解入邊得10隻咧？有一隻喺度湊喺度啊嘛，佢攞咗一隻，佢就俾翻原價我，其餘10隻就賣晒出去。日期所有日期都喺度啊！你唔好話我誣蔑你啊！我冇證據嘢，我唔撚會喐人㗎 ，OK？我都唔知問你乜嘢，我唔敢答啊！唉，咁好啦，咁啊，另外第二單嘢咧，就係又係近期咧喺網上面就有一段片，就係我哋嘅阿振峰啊！哦，峰師傅，屌你老味，你聽緊到大家你有冇去嗱？你睇一睇人哋下邊都有留言嘅，喺我啲節目下面留言咗掟條 link 出嚟嘅，大家可以去睇睇。就係講緊隻黑皮鬼單嘢賣撚咗俾個苦主，佢仲要後期撚化個苦主嗱，大家可以聽翻啲聲，但講緊到似層層。佢話為隻黑皮鬼食芝士嗰下，佢老母你真係你明知嗰隻係假嘅，你兩個撚緊明知係假嘅，你可以教人哋做咁撚多嘢，屌你老味，哇嗰種象徵度，七情上係咪好撚恐怖啊？
係咪啊？並且咧，即係如果你話賣假呃咗錢都唔算啦，呢件事都算啦。其實最緊要就係點解要諗化個客？你賣咗隻假嘅俾佢，你點解仲要諗化佢出去做咁多變態啊！即係你諗下呃撚咗錢都仲要咁撚真啊！未撚呃你嗰陣時嗰啲咁嘅古仔，屌我口嘅咁撚醒都中招啊！唔好話你哋啦。即係其實係咩心態？唔撚知，因為你除咗呃錢之餘咧，仲要諗化啲客，耍啲客，耍到佢哋氹氹轉嗰下先攞命，真係。好撚真啊，係咪？係啊。咁啊仲撚有喎，講得埋喎，屌你老母真信義啊！下面留言嗰啲撚樣咧，講鳩我啲咧，屌你老味！嗱呢單嘢而家澄清咗啦，你唔撚走去屌鳩支持，屌你老味係證明你班撚樣就係支持打手。嗰度臭閪打手，一係就屌你老母老鼠嗰啲人。嗱你嗱屌你晒屌撚翻去幫我澄清啊！你老母有證有據喺度啊嚇！即係就係、有撚晒聲帶啊！啱唔啱啊？就係阿贊堆話求嘅，叫佢求其噏個師傅出嚟，其實就係因為師兄冇辦法去將呢阿贊堆嘅嘢。而家有證據啦嘛，咁你老母你唔撚去屌鳩佢，證明你係佢哋派撚嚟嘅人啦！你老母。都係嗰句，你老母你出嚟，你夠膽你出嚟同我見一面啦，係咪？你夠唔夠膽啊？嗱，我講明我唔會喐鳩你嘅，我啲斯文人嚟嘅。你冇啊！你冇再鬧你，如果唔係你陣間又高血壓啦，陰公！唉，屌你老味，係啊！你同我澄清翻啊！你老母，我唔撚使道歉啊！你同我澄清啊！你走去屌鳩翻佢，你唔撚要證明你係佢嘅人啦，啱唔啱啊？監製。根本就係想帶個風向，指嗰件事嘅負責應該係你。唔係，佢主要最撚毒係乜撚嘢咧？係佢明知道係阿高棉師傅開嘅。佢就要攞呢段聲帶咧，佢第一要做撚死我，第二佢主要目的係乜撚嘢咧？佢就將佢所有嘅罪行，譬如賣假牌啊，一變十，全部就推撚晒。阿 Will 哥哥叫我咁做咯，咁咪得咯。佢就一個清白之軀嘅，幾撚毒啊！呢條女真係諗啲嘢，真係好撚毒嘅，做所有嘅一切你都做得好撚絕嘅，好撚毒。不過講真啦，即係老實講啦，嗱，粉絲聽我哋節目嘅咧就幾千人，係咪啊？監仔，出邊嗰啲唔撚好講先啦，而家講我節目嘅粉絲先。真係有買嘢嘅人咧，係真係1000人裏面，氹轉嗰班人咧，經常嗰班係嗰幾百個人嘅啫。其實呢幾百個人入邊已經知撚到晒㗎啦，全部根本領教過胡臭閪啲嘢㗎啦，全部清楚佢個為人㗎，開始慢慢醒㗎。只不過就唔撚想講咁撚多嘢，製造是非嘅啫。人哋都係同我講，幾撚多人翻嚟同我講，喂師兄，我落去都係你啫，信你我先落去。咁即係好撚多不是講佢哋，我都唔想講啊啲嘢。人哋就一句，喂大佬，我嚟請嘢啫，我唔想搞咁多是是非非啊。人哋基本上已經清楚晒，所以啲客係流失賴嘅，係走晒嘅。咁但係唔緊要，我哋旗艦店開張咧，真係好歡迎大家走過嚟。喂，我真係我一個人，我唔係冇錢啊！你落嚟鋪頭可以坐下傾下偈嘅，唔係一定要使錢消費嘅。我哋真係唔撚介意嘅呢樣嘢。啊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佢哋落到去嗰啲屌你唔撚請嘢閪面嘅，係㗎，好撚閪面嘅。啲粉絲就知㗎啦，即係出邊嗰班人，屌淨係聽我節目冇啦，落過嚟鋪頭嗰啲唔好提，完全唔好提。而家就係講落過嚟鋪頭幫襯過嗰啲人就知撚到。即係去到鋪頭，如果唔買嘢嘅話咧，佢哋就會黑口黑面咁樣對。閪面啊，直頭閪面啊！呢啲都事少啦，什麼元神功啊，氹你做法事啊，好撚多嘢㗎，真係講唔撚晒啊，真係講唔盡啊！大家最撚心中有數㗎啦，即係曾經係我哋粉絲而離開咗，已經唔落線嗰班人。你知我 Will 講緊咩㗎啦，係咪先啊？
你哋一路都仲好撚撐我，因為你哋知道成件事嘅來由，係咪啊？咁我哋旗艦店開張咧，真係好歡迎大家翻嚟我哋一家人咁。真係我好撚多粉絲啊！我話聽，真係1蚊都冇撚使過喺我身上啊！我依然日日可以微信發下啲嗰啲圖像啊、表情包啊嗰啲咁嘅嘢嘅喎，真係冇撚所謂嘅。我哋屌有緊所謂，我話都係嗰句啊，我唔係窮啊，我唔係冇錢啊。其實我有個問題咧，想問下你嘅，佢哋即係叫做阿芝跟咗你咁多年啦，都係話拜恩爺啊、拜阿姐佢哋，即係拜得咁好，到即係令到佢即係重新翻身啊，賺到錢咁啦，係咪啊？咁佢即係我唔係好明佢即係變咗係佢而家帶住啲粉絲行歪咗，跟住對唔住恩爺嘅呢條傳承。咁其實如果佢繼續去拜你個恩嘅話，仲有冇力嘅咧？高面佬同阿婆一早收翻晒佢所有嘢，基本上佢兩個諗緊拜緊我哋嘅嘢係拜向空殼。點收翻晒啊？要啲恩翻晒佢，全部翻晒佢。召回佢哋手上嗰啲恩啊！唔好話我天方夜譚，阿婆同高面佬係絕對做到呢樣嘢，係絕對做撚到。你哋信唔信？由得你哋。咁即係如果日後佢哋再攞翻佢哋手上啲恩，即係重新開店，再出嚟賣嘅話咧，即係假設如果個粉絲係買佢哋手上嗰啲所謂嘅恩，嗰啲就全部係批嚟嘅。咪空氣咯，空批係咪？空氣咯，全部係空氣。我咁講，我咁寫包單。第二個同我講，我唔撚會信。阿婆同高面佬講，我一定信，因為我已經唔係一次試過去嘅嘢啦。即係等於就係話佢哋手上嘅恩而家係走晒㗎啦，全部收唔係走係收翻晒。召回根本就拜緊空氣，即係冇靈喺入邊㗎啦，冇啦，走翻晒。所以真係好恐怖。佢哋點捨得賣啊？咁撚值錢嘅嘢，佢哋唔捨得賣㗎。但係可惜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係全部走撚晒。嗱，邊撚個？如果邊撚個買撚咗翻去就戇撚鳩啦。尤其是嗰個 KC 啊，阿 KC，唔知你可能唔知你有冇睇我節目啊？可能你有睇嘅，不過你又唔撚信我，真係好撚得意嘅喎。佢落嚟線我線就要講明要擺阿婆嘅嘢。係我個粉絲，阿基師啊，你係我個粉絲，你係阿婆嘅粉絲，係，但係佢唔撚聽我哋講喎，從來唔揾我喎，佢係信鳩嗰兩個撚樣嘅喎。即係我唔係好明解你嘅心態，不過我可以話俾你聽啦，我絕對有理由相信你屋企拜緊好多假嘢。咁得人驚啊！信不信由你，講真，只不過我唔想你。我想你清醒啫嘛，係啊，你信唔信我對我嚟講冇任何利益衝突㗎嚇，係完全冇1蚊過注，我同你1蚊交易都冇㗎嚇，我亦唔需要你相信我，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你自己諗下啦。如果你驚嘅，你可以俾張相我，你加我微信啦，你唔係揾唔到我嘅，我又唔會話俾人，我又唔會話翻俾佢聽 KC 揾我。今日好撚多粉絲，全部啲嘢俾我睇，我都唔會養撚晒出嚟㗎，我都唔會養出嚟俾大家睇嘅。其實已經我自己心知就得啦，你哋知，我知就得啦。其他人信唔信唔緊要㗎，我都係咁講，我一路咁講阿監製係咪啊？嗰陣時我諗住搞同阿青山佬講㗎，阿 Josh 同你講嘅。你要搞我，你搞我出邊啲粉絲冇用㗎，同我有過處嘅係嗰300個人。你動搖到呢300個粉絲就得㗎啦，因為呢300個粉絲好撚清楚我阿 Will 嘅為人，一句講撚晒。出邊嗰啲唔撚信我，講鳩我老千又好，神棍又好，屌你變態又好，我唔驚啊！因為呢班人同我都冇錢撚瓜葛，任何利益衝突都冇，啱唔啱啊？監製，係啊，我唔介意㗎。你能夠動搖到呢300個粉絲就得㗎啦，但係可惜係冇可能。包括曾經係線落線之嗰條臭閪嘅客都要行翻嚟我身邊，點解啫？人哋有對眼睇㗎嘛，戇鳩。
好震。咁啊好啦，另外有一單嘢咯喎，係我今日係明踢撚爆你，話我話鳩你噶嘛，你條臭閪。咁啊好啦，另外一單嘢咧就話鳩我早排喺佢哋個 Facebook 啊定係邊撚度咧就擺鳩阿七嗰啲嘢，話我包庇阿七係嘛？另外呢段片大家睇撚埋佢。首先，我要喺度同阿師兄同埋 Gigi 喺度澄清，由淺樂線3年前成立呢間鋪頭嘅時間，師兄一早就已經度咗同 Gigi 講咗 ，Gigi 無論以後有啲咩事都好，任何同阿七行得埋或者唔埋嘅客人，或者喺任何公共場合會見到阿七嘅善信，我哋都係有義務要去單聲俾佢聽。阿七呢個人嘅背景係做啲乜嘢 ？OK， 呢度明唔明先？明唔明白？嗱，點解我哋要同每一位善信咁貼心去同你哋講阿七嘅背景係做乜嘢呢？即係如果有留意開我哋嘅淺樂線嘅頻道，或者留意靈異佛堂，都會知道阿七嘅職業係一個老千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我真係諗唔明點解呢個阿 George 你可以講得出阿師兄同阿七係同流合污呢？由3年前師兄嘅轉數好快嘅，戇鳩阿 George， 我唔知你有冇睇緊，不過我相信咧呢個直播到最後啊留底啊，你老母臭閪，你一定會翻播。你呢啲咁嘅井底之蛙。因為阿師3年前已經吩咐我話，Gigi你要同呢客講低聲。任何喺淺樂線嘅客人，如果同阿師兄阿七咧係熟啲嘅，都要講低一聲。係啦，你講嘅嘢。冇錯，係師兄係一早喺3年前就已經有呢個前瞻性啊！阿師兄嘅轉數比你哋任何一個都還要快嘅，青山佬啦，唔好叫你阿 George 啦。青山佬，師兄轉數快過你幾撚多啊？戇鳩，你係 nobody 咋？阿師兄一早諗到啦，可能場邊有少少。咁啊好啦，睇緊完啦。呢段片係佢兩個撚樣親口講嘅，又冇得假㗎。佢已經澄清咗，阿 Well 師兄講咗俾大家聽，阿七係個老千。如果你哋都要中埋佢嘅，就與我哋無關嘅。因為呢段片就係幾年前，佢哋直播嘅時候講。我叫佢哋講嘅係講明，我話喂，你要同啲客澄清一樣嘢嚇，有乜撚嘢事屌阿七做啲所有所謂嘅嘢，費撚事入撚咗我哋數啊，好撚大鑊㗎。係啊，包括你都會同我講，就係話叫啲客唔好俾啲客嘅微信阿七啊，咁係陣間佢做嘅嘢就會入埋我哋數啊嘛，所以我哋就一直都係緊遵阿師兄嘅呢個叮囑嘅，係啊。全世界都知㗎啦，我喺節目都唔係講一次㗎啦，你今日又想誤導人哋啊？佢大話好撚堅㗎，真係佢啲編排，即係如果講你條臭閪啲嘢，我話俾你聽啊，我真係可以講10集8集講唔撚完，真係啊，真係講唔撚完。屌你老母！你淺樂線突然間改撚咗個名叫樂線，你改撚錯名，係啊！人怕生壞命，唔係人怕咩啊？唔怕生壞命，最怕改錯名。你老母你應該改乜撚嘢咧？你鋪頭不如叫太興，你應該屌你揾埋阿太興 Frankie 一齊同你鐵三角合作。我兩個 Well 都唔夠你哋做，佢哋3個聯手真係我 Well 加埋阿光頭聰、潘小聰係嘛？即係新四人幫，我10個 Well 都唔夠你哋做，你改撚錯名，你不妨真係諗下同阿 Frankie 傾一傾電話，大家有冇得合作？係前途不可，即係點講啊？無可限量啊！係啊，真係㗎。係啊，佛牌界嘅新勢力啊，呢啲叫做屌你老味，哇！真係大撚鑊。反正多人都唔夠佢哋呃，如果屌你老母仲要誣衊我，砌我生豬肉，為表佢自己清白，
乜撚嘢講緊晒，Will 哥哥抌低咁嘛，Will 先抌低嗰啲，我點撚知真定假啫？你聽到啲聲帶係嘛？仲有係咪仲有一段聲帶咧？唔知，哇太撚多啊！因為好撚多聲帶，我都唔得閒過濾你嘅。有一段聲帶係叫做佢同佢唔知同邊個講嘅，同嘉林講嘅。做完元神宮嗰啲乜嘢啊？又話你把聲講出嚟㗎，唔係我無列你㗎。你唔好同阿 Will 先講翻啦，費撚事啦。咁證明所有嘢我係唔撚知㗎。我完全係唔撚知你喺度搞緊乜撚嘢啊！哦，因為佢係一直都有提醒啲粉絲咧，即係幫啲同啲粉絲做完嗰啲元神功啊，或者幫啲吹元氣啊、噼里啪啦嗰啲嘢之後，佢都會做一個鋪墊，就係嗌啲粉絲唔好同阿師兄講翻嘅。其實如果係清醒少少嘅粉絲嘅話咧，你只要一聽到我哋以後任何一個代理去講呢句説話嘅話，你就應該即刻去揾阿師兄。因為我哋冇嘢，點解唔可以同我講翻啊？咁咪就係咯，係啊，點解我哋要隱瞞師兄去做呢樣嘢啊？係咪啊？咪通常佢嘅做法咧就係、佢似乎俾咗啲着數你，而呢啲着數咧係師兄唔想俾人嘅，或者一啲消息師兄唔想俾人嘅。咁我講俾你聽，你講咗俾佢聽，佢鬧我就將來話俾你聽㗎啦。件事係咁樣啊嘛。啱啊！好有計劃嘅去做啲嘢，好撚恐怖啊！直頭係一個職業老千，佢真係比阿七，直頭係職業老千。我覺得佢哋做嗰啲嘢真係比阿七仲要恐怖。阿七都話佢睇唔撚出去啦，七係老千都睇漏眼你啊！應該係話阿七親口同我講嘅，真係高手啊！佢哋真係比阿話你七啊仲要犀利。話你條閪婆啊，高手啊！佢做好撚多嘢㗎，好撚多。佢能夠係將一件事咧未發生之前咧，半年前佢已經同我打定底嘅。半年前已經打定底鋪墊，鋪墊啊，係啊，好撚高㗎。咁啊，另外一樣嘢啊，仲要幫我哋個嗰個阿肥師傅，唔係阿劉師傅澄清。好慘啊佢！屌你老味，人哋又得撚罪你。咁劉師傅一早就同我講咗嘅，師兄有一樣我對你唔住嘅。嗱，呢個唔係我馬後炮嚇。佢嗰日嚟揾我拍片咧，佢有同我講嘅。佢話我一早落去有同你請嘢，我知啊。但係嗰陣時因為佢師傅唔肯開銀俾佢，佢真係好想拜阿ปู่嘅嘢。佢就落線無線買阿ปู่嘅銀。咁有咩問題啫？咁你跟將人哋嗰啲聲帶又擺撚晒出嚟，人哋嘅地址又擺撚晒出嚟。屋企地址啊？係啊，咁你想做啲咩咧？你想表達啲咩咧？我想問你兩個撚樣，會唔會係如果而家有任何一個曾經同佢哋 friend 嘅粉絲，一旦同佢哋依家對立嘅話咧，就即刻要掟人哋啲隱私出嚟咧？哦，可能會㗎，所以好撚恐怖㗎佢哋。咁所以會更加導致啲粉絲會唔敢講嘢咯，係咪啊？真係估唔到佢啊！佢哋好撚混亂嘅做啲嘢。即係一句講晒啦，同佢小攝咗為妙啦，真係啊！同埋一樣嘢咧，即係你係咪想誤導人哋？即係話劉師傅呃人，咁劉師傅呃咩人咧？我真係唔諗明佢呃過咩。如果劉師傅呃人，我第一個又拋鳩佢走，好似你哋咁，因為你哋呃人，我就即刻同你割席啊！戇鳩假㗎，你睇大家睇到片，我爆門㗎。唔係佢所講，因為我俾假嘢佢嚟賣，佢覺得我有問題，所以唔俾我再放嘢喺佢鋪頭賣喎。佢鋪頭嚇佢鋪頭喎，佢鋪頭啊話，我爆門㗎，呢嘢係我，全部嘢係我嘅，每一件嘢都係我阿 Well 放落去嘅，戇鳩啊你！係我要攞翻啲嘢走，係我唔可以再俾你利用我個名去呃人啊！如果劉師傅呃人，我會同佢合作。劉師傅今日俾過啲乜撚嘢我啊？切莫線個月俾一大嚿錢我都可以走啊！屌你乜我成日講話我認錢唔認人係假嘅，其實根本上就唔係錢噶嘛。我係特登咁講嘅嘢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認錢唔認人啊！屌你老味，你哋唔好以為真啊！切莫線個月俾一大嚿錢我啊！
我都可以唔撚要戇撚鳩，有邊個我做得到啊？一年兩球幾喎？都我諗唔止啊！唔止啊。我諗唔止啊！其實屌你老母老鼠，你個撚樣！如果個月俾20萬你，屌你老母你同我屌你老母，唔好話舐屎忽啊，舐鞋底你都制啊，戇鳩！唔撚係啊！個月20雞啊，最少啊，係咪啊？屌你今日喺香港地，今日喺呢個世界上個月屌你有冇攞得20雞，當個銀行經理啦啩？有冇啊，監仔？個月啊，你而家講緊唔係講緊一啊年。喺邊間銀行度？即係銀行分行經理啦，屌！分行未必有。未必有添啊，仲要屌你老母一日做10個鐘，屌幾撚大壓力㗎？你老味係咪啊？所以我咪諗唔明佢點解要對你唔住咯。咪有病咯！所以我係走漏眼係點解咧？我就覺得咁撚好條件，佢點即係佢冇道理要反鳩我㗎嘛？要做喂你呃我唔係緊要，阿監仔，你穿櫃桶底啊，你報細數啊，你係對我個人唔住啫喎，呢個冇問題。真係冇問題，因為點解咧？屌猶太佬做生意嘅政策係咪啊？你呃得幾多？你俾到數我，你咪呃咯，唔緊要啊！呢個係冇問題嘅。你有本事咪賣多啲咯。但你唔好呃客人啊嘛！你呢個係斷飯碗嘅，大佬係斷飯碗啊！啊屌你老母！你呃我好啊，你出邊仲要呃？唔係佢呃完啲客人之後，仲要耍佢哋先攞命啊！真係。喂，呢樣嘢係唔撚得啊嘛，大佬啊，啱唔啱啊？係咪啊？抽到。喂，屌你老母！嗰條馬甩佬，你老母，你喺嗰度打飛機冇人話鳩你㗎。你匿喺埋房喺度打飛機冇乜問題，你唔好行出街打飛機啊！當眾打飛機就違法啊嘛，戇鳩！你影響市民㗎嘛，啱唔啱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咁講先？兩樣嘢啊嘛，你呃我一個係真係唔緊要嘅喎，你呃我一個啫嘛。最緊要我睇唔睇得開，係咪啊？屌你估我唔知你會呃咩？你估我傻㗎？我唔撚出聲㗎。但你連客人都呃就唔撚得啊嘛，係咪啊？搞到客喎。唔係啲客其實係好傷心㗎。好。好撚多客人咧，嗱我真係唔撚介意你哋又話鳩我有份呃錢啊，同佢又話出邊又話我同佢分裝分唔撚公平，所以反面啊，乜撚我都唔撚介意。但係有好多粉絲咧就好撚關心我，就叫我唔好傷心。我真係鄭重聲明一樣嘢，我阿 Will 從來呢單嘢我冇傷心過，我真係冇。你哋唔好以為我會傷心嚇，呢樣嘢我真係有啲反感。你話我老千又好，呃人又好，乜撚都好，唔緊要。但係你話我傷心咧，我真係有少少反感，我係冇。點解咧？你戇鳩啊！我仲可以做大好撚多啊！當日因為我應承到條臭閪，淨係俾佢做香港代理，我就俾佢掣肘住，因為我講咗啊嘛，我要守我諾言啊。但係唔係因為我唔開分店，點解唔揾錢落線合作，可以再開分店咧？你老母你做得，你做唔做到第咁撚多嘢先？我唔係傻㗎，我有我今日嘅身家，好撚多有我嘅編排㗎。你做撚到咁撚多嘢咩？嚇？憑你哋兩件蛋散，屌你老母！嗰個矮仔仲話因為同我反面咧，因為我唔俾大陸代理去做喎，因為我俾緊咗個代理阿花做，就同我有仇怨，出係咁樣講嘅。屌你老味！如果我俾大陸個代理你做，你咁樣呃人，你老母我俾個監都有得坐啊！仆街，戇鳩嘅，係咪啊花？我監都有得坐啊！所以你講我呃人係騙子又好，同佢同謀合污又好，分裝唔公平，所以反面又好，我都唔撚介意。真係唔好以為我會傷心。我旗艦店開撚咗係我第一單，喂，講起旗艦店啊，我同你講啦，全港震撼啊！你睇嘢啦，我都唔會搞埋啲雞毛蒜微嘅嘢㗎。分店一定開啦，全香港九龍新界嘅分店，靈異佛堂嘅分店，
對我嚟講開個鋪頭好撚簡單嘅啫，食生菜咁食嘅啫，其實。咁呢啲先叫做得大啊，大佬，所以我真係冇人傷心過，我都唔知幾撚開心啊！真㗎，我唔撚係講風涼話講反話啊！千祈唔好覺得我會傷心，呢樣嘢我真係有啲反感啦。唉，算啦。我點會為鳩佢哋傷心？唔係呢件事。係啊，係咪先監製？係啊。呢個澄清一樣嘢先啊嚇，我真係冇傷心，我唔知幾撚開心啊！戇鳩，我可以做得咁撚大啊！呢個先係我想要嘅嘢啊嘛！嗱，我真係冧屎啦呢個，當日咧切莫線冧屎咧係做唔撚到，一路做得唔撚好，點解咧？條臭閪唔撚中意啊嘛！冇錢賺嘅嘢啊！啲客人落去攞嘢啊，閪撚晒面嘅，對緊住個客。真㗎？真事嚟㗎，因為嗰件嘢冇錢賺啊嘛，咁落去交收，啲股牌又好，咁啊撚到好，寄落切莫線。個客你又我俾啲粉絲你可以切莫線攞啦，閪面閪撚到個客啊，因為佢冇錢賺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我一路，你哋唔好以為我得個講字做唔撚成功，因為我要冧屎冧唔撚到，又係好撚多技術上嘅嘢，好多人配合唔到我嘅。今日冇啦，冇呢樣嘢啦，我話撚晒事。係。我諗你哋啲派商，你操翻盤。邊撚個搞鳩我？你老母你鋪頭賣乜撚嘢，我就做乜撚嘢。其實應該。我話俾你聽，我絕對，我阿 Well 可以同你講，我絕對做得出。你哋繼續嚟，我今日都係講句，全部一齊嚟。我話俾你聽，屌你老母，我抌100萬，屌你老母講字100萬入貨，我諗好撚夠做啦啩。100萬對我嚟講，我買架車嘅啫，我最多唔撚過買嘅。我話俾你聽，邊撚個搞鳩我唔好俾我知，屌你鋪頭做乜撚嘢我就繼續做，我跟住做，我唔撚介意嘅。我今日我迷你倉嘅嘢搬出嚟，我嗰啲嘢全部賣撚到，你哋冇。但係你做緊嘅嘢，我可以做緊到啊！我同你哋講啊，唔撚好再搞咁撚多嘢啊！我話俾你聽，就係啦，唔撚好同我搞咁撚多嘢啊！我邊度就係咁撚牙渣，屌你老母，都係嗰個姿勢啊！我同你講啊，咁啊另外一樣嘢，你條臭閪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唔好以為你有啲針放喺我身邊，我一樣有針喺你身邊嘅啫，你繼續搞好撚多嘢，我都知撚到，係啊，你唔好以為我冇針放喺你度啊，係啊，大家知己知彼嘅。係啊！佢放啲咩針喺你度？啲鬼咯！屌你！我都係嗰句，行得正企得正，啱唔啱啊？係咪先？監製，所以阿劉師傅嚟講話，喂呢個人好似有啲唔對路。我有鳩佢，你撚佢咩？屌你行得正企得正，但係你唔撚係啊！你所有你以前切莫線所做嘅一切，包括你今日所做嘅一切，都係唔撚見得光嘅嘢啊！你係啊！你唔係我啊！唔好同我玩嘢啊，玩唔撚起啊！咁啊，仲有冇嘢補充？冇啦。屌就屌撚完啦，發泄完啦。暢唔暢快？好撚暢快。咁啊，快去食個糖水先。話肥嘅屌又食落咗，啱啱食緊完肉啊屌！哎呀，唔係啊，咁啊，你聽佢鬧，咁你唔知噏乜啊嘛。好攰啊！好攰啊！佢散晒。唔係啲粉絲好中意聽，啲粉絲好中意聽我屌人嘅喎，你唔中意咩？你唔係自己人嚟嘅。好啦，到此為止啦。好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